我成日以為自己會想過啲平淡嘅生活，其實點過都冇所謂，同邊個過先至係最重要。台上3分鐘啊，台下10年功啊，係嘛？你個樣20歲都未夠，你做咗職業歌手3年，係15年。我細個嗰時屋企窮，所以我4歲已經出嚟唱㗎啦。幫你起埋個英文名，你想要咩字頭啊 A 排第1。新秀之後嘅梅艷芳太傻。佢入房飲酒，你唔肯入，而家叫佢唱歌，你掉頭走。如果個天可以再俾多次機會我唔想淨係做一個 artist。林小姐，您這個病最急操勞，唔可以實像㗎。嗰個台上望落去咧，見到有邊個唔拍手掌，就望住佢唱，唱到佢係你拍爛手掌為止。除咗演戲同埋唱歌，有一樣嘢好緊要。同人嘅嘢要有頭有尾有交代。有啲人你唔忍心見到佢落，喺嗰條最靚嘅時候走，可能係最好。我好快會走啦，你會記得我㗎嗬？多謝。我只係希望大家望向天上面嘅星星嘅時候，你會諗起一個曾經為你帶嚟過少少歡樂嘅朋友。佢嘅名叫梅艷芳。